Hola, buenas tardes。咁 Vincent 咧就經過呢度咧，見到好多人喺呢個 area，因為後邊咧就係一間大學嚟㗎。原來咧今日係一個嘅 medical 嘅 examination 啊。咁好多人喺度等緊，因為個 examination 咧就嚟完啦。咁呢個考試咧就叫做 MIR 嘅。咁而且咧係喺西班牙咧係有25個嘅 region 地方咧都可以俾佢哋喺嗰度嚟做一個嘅 examination 考試嘅。咁呢度係其中之一個地點啦。咁好多嘅 family 啊 friend 咧都喺度等緊佢哋出嚟，因為已經差唔多時間嘅，同佢哋慶祝㗎。呢一個考試咧就係以難度啦同埋嚴格嘅準備要求而聞名嘅，被認為係競爭最激烈、知識要求最高嘅考試之一嚟嘅。除咗薩拉曼卡呢一個考場之外咧，仲有20幾個係分佈咗喺西班牙其他各區嘅地方嘅。而個考試時間咧就有4個半鐘頭嘅，就有200條嘅選擇題同埋有10條嘅備選題嘅。咁由於參加嘅人數咧就遠多過學位嘅比率啦，所以咧都要視乎佢哋參考時嘅 point 嚟去分配嘅。西班牙咧就有47個公認嘅醫學專科嘅，咁如果要獲得呢啲嘅資格咧，就要成功 pass 咗呢一個嘅考試啦，然後咧就要喺醫院或者啲認可嘅醫療中心做夠4至5年嘅住院醫師實習生㗎。薩拉曼卡呢度咧就提供咗好多濕席俾大家嚟進修㗎，亦都有大學之城嘅稱號㗎。而且有好多嘅外來生咧都會喺呢度嚟 study 㗎。好多人已經喺度準備咧等緊考完試嘅朋友啊，或者 family 出嚟同佢哋慶祝嘅。咁我都好開心咧，可以經過呢度見到佢哋呢個嘅情況啦。咁呢度亦都可以感受到西班牙嘅文化嘅。西班牙人呢都係比較熱情噶，亦都好感受到佢哋對家人啦同朋友嘅關心噶。Dinnerson 都出埋嚟支持所有嘅考生啊！今日我都好慶幸呢可以路過見到呢一次嘅考試情況嘅，亦都分享俾大家，等大家知道關於西班牙考試嘅一啲少少嘅資訊啦。如果大家有關於西班牙嘅問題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，大家分享一下噶。睇到呢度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影片啊！下條片再見，Hasta luego。